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節瓜亦都有人叫佢做無瓜嘅，咁其實佢呢係變咗種嘅冬瓜嚟嘅，但係呢佢就冇咗冬瓜嘅寒涼啦，而變咗偏溫性嘅。佢可以清肝熱、去肝火，有疏肝潤肺嘅功效嘅。咁我呢就通常會揀比較重手同埋顏色偏深綠色嘅節瓜嘅，因為咁樣嘅節瓜呢係最新鮮啦，同埋呢會更加好味㗎喎。一條大概300個 gram 左右嘅紅蘿蔔啦，佢唔單止味道清甜，而且呢佢嘅葉黃素對眼睛都有好好嘅保護功效㗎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節瓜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蓮藕佢係蓮花同埋蓮子嘅根嚟嘅，佢含有豐富嘅維他命同埋礦物質啦，佢有滋陰生血、穩定血壓、固本培元嘅功效嘅，尤其係對畏寒怕冷、冬天手腳冰涼、孕婦妊娠期貧血都有非常之好嘅治療同埋改善功效嘅。咁我呢度呢就用咗大概1000個 gram 左右嘅蓮藕啦。30個 gram 左右嘅薑片啦，增加呢一個湯嘅溫性嘅。寧心安神健脾和胃嘅茯苓啦。我呢度呢用咗30個 gram 左右嘅。強腎健體、補血補鈣嘅花豆，我呢度呢會用40個 gram 左右嘅。理中益氣、補腎健胃嘅眉豆啦，咁我呢度呢就用咗30個 gram 左右啦。可以增強肌肉、保持骨骼健康嘅紅豆，我呢度用咗30個 gram。紅棗佢有安神助眠嘅功效，我呢度就用50個 gram 啦。含有豐富嘅鋅，可以令到皮膚更加健康嘅腰果，我呢度呢會用50個 gram 左右嘅。上述嘅乾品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同埋我會將呢一個湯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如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今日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嘅，所以我會加入2.5至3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咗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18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蓮藕嘅濃郁香味同節瓜、紅蘿蔔嘅清新田園香味互相交織，呢個香味絕對係可以令人心情變得好靚噶。煲咗180分鐘之後嘅蓮藕已經煲到又粉又綿啦。琥珀色嘅湯水，每一滴都充滿咗各種食材嘅營養，唔使落任何嘅調味料，都已經足夠令你滿心滿足啦。呢個湯飲落嘅味道非常之鮮香濃郁、清甜順口，每一啖湯水都可以飲到各種豆類釋放出嚟嘅綿密質感，令人有一種滿足而放鬆嘅感覺㗎喎。不如今晚你都試下煲呢一個好味得嚟又有益嘅湯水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